work 開始練咩？練幾廿年咩？咁啲電影我都想講下笑嘅，好嗱 Karate Kid 一個 meme 嘅就係、一個專心專注嘅壞人，全心去放去練武功，竟然輸俾一個因為有天才、因為有友情而愛去陪持嘅拳手，其實係唔會嘅。佢都冇練嗰個咁付出係嘛？係啊，所以電影先有嘅呢樣嘢。咁呢套戲就唔同啦，呢套戲佢所謂設定，我覺得係啊。所以我呢家睇到嗱，Karate Kid依家睇翻個笑話嚟嘅。呢套睇我唔會當係笑話，因為佢設定 Hugh Jackman 本身真係一個拳擊手，佢有拳擊嗰樣嘢，佢係咁多年根底俾人壓抑咗，然後佢喺一個好難得嘅時機先哇飆翻出嚟，飆翻出嚟啦，可以爆翻出嚟啊嘛！爆重新唔係佢冇料啊，唔係嗰啲突然間你當嗰啲日本卡通食咗個食咗粒藥咁樣，唔知點，又或者中國傳統俾啲內功你咁樣，係真係靠即係本身自己去揾翻自己啊！有 grinding 呢樣嘢，有 hustle 有 grinding 嘅，先至係最正嗰樣嘢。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我好中意呢一樣嘢，因為其實大家又諗翻轉頭喎，你作為一個 robot 嘅時候咧，你其實有好多動作咧。佢有一段係咪即係 training montage 嘅？記唔記得？係啊。其實你作為一個拳手，你自己嘅身體咧，即係開頭咁樣，跟住之後你個膊頭都唔掂啊！但係作為一個機械人，唔會有呢一樣嘢。再更甚者係乜咧？佢可以 download 翻Mike Tyson 嗰陣時係點樣喐嘅，阿 Lee 係點樣喐嘅，佢可以學晒其他人點樣喐，去重新再重現100% 翻嚟喎，幾勁啊！係啊，呢個就係嚟緊 AI 嘅嘢咯，就係一啲已經有嘅嘢，只需要將佢哋數據化咗 ，digital 嚟，電腦就可以完全 copy exactly 一樣啦。咁我哋做人應該點呢？我哋人類，你就要諗，即係要諗啲電腦諗唔到嘅嘢咯。即係已經係嚟緊，你話嚟緊就算做電影做邊一行都係，你做一啲冇人諗過嘅嘢。但係嗰啲 idea 喺邊度嚟咧，就好複雜啦。呢個就好難噶，即係其實嗰件事都好得意㗎啦。即係好似阿 Adam 啦，所以每個人嘅所以每個人嘅經歷咧，其實你嘅古仔要構成你自己嘅一套説法或者 narrative， 然後去建成一個 skill set 係啦。如果你淨係學某一個 skill 嚟，係我依家淨係做一樣嘢，咁其實你就好快俾 AI 取代㗎啦。係啊，就係咁。好似 Steve Jobs 咁啫嘛，記唔記得開波咧去學嗰啲 font 嗰啲嘢咧？啲人話垃圾冇用啊嘛，咁但係去到最後終有一日去整蘋果出嚟，咁啊有用咯。即係嗰樣嘢就係你個過去係會塑造你個人㗎嘛，你搞清楚你個過去，搞清楚你個過去，咁你咪迎接到你嘅未來咯。咁所以 Hugh Jackman 就一路逃避緊佢過去。佢一直逃避緊㗎，佢真係一直都逃避緊。佢臨上去同阿 Zeus 打嗰段都好啦，佢都阿 Max 同佢講話：喂，你一定要上去打，你一定要上去。I can't 啊！佢第一個反應係 I can't。咁你諗下係咪？因為其實呢啲經歷我都試過，有啲位好似爭啲贏，但係輸咗俾個命運咁樣。咁其實你要突然間要行翻出去嗰個勇氣，其實就好大嘅，因為其實嗰個。即係你可以中咗個重拳起翻身嘅人生嘅重拳，你生命軌跡嘅一個重拳，一拳好打落去，你 lock out 咗，瞓咗喺度。好啦，你有冇能力起翻身啦？爬唔爬到起身？係啦，呢個世界冇可能長期都係吊打毒打人嗰個噶嘛，除非你係某啦，係咪？你可以長期毒打人啫，係咪先？我哋普通人要中拳啫嘛，係咪？俾社會毒打有份。係啦，即係但係問題係就係咩？我覺得呢套嘢有一樣嘢勁嘅就係咩？你。即係我自己打翻拳之後，即係開始學拳咧，有一樣嘢我都覺得係，即係我除咗比我想象中脆弱啦嚇，即係我唔係我想象中咁 tough 嗰啲人嚟嘅，我發現原來一拳就收皮㗎啦，真係一拳一個 right spot， 嗰拳你就真係跪啊！但係問題係除此之外之後咩？即係當我練得耐咧，我又開始諗到一樣嘢，其實我夠唔夠薑再食多嗰拳先？即係唔係話你可唔可以打得贏對面？係你夠唔夠薑讀完秒企翻起身，你明知你會再中多拳嗰嘢，但係你都夠薑對住對面去再企擺翻好個裝，再嚟多次咧，嗰個就真係最 tremendous 嘅 courage， 即係勇氣喺嗰度練成。即係好多人覺得習武打拳爛仔冇文化呢個係誤會嚟啦。即係泰拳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咩叫拜師拳武？但係第二樣嘢係咩？我覺得最重要係咩？對一個人嘅內在嘅嗰種鍛鍊啊！即係你真係嘅喎，你
會企翻起身嗰種意志力，你嗰種勇氣喺邊度嚟？咪就係呢一拳，即係就係一拳一拳咁樣翻嚟咯。你唔夠膽，你唔夠薑，你冇嗰種勇氣，冇嗰種血性，你就係企唔到喺度噶啦。你就係冇咁嘅本事再去同你個對手再糾纏咯。落台咯，係咯，即係你想達成某啲嘢，你就要 take 到，你可以承受到某啲嘢先。係啊，你承受唔到，其實就唔好諗住自己去達成啲咩。你首先你想攞一樣嘢，你付出到幾多啊？你自己受到幾多嘢先，係嘛？呢樣係重點啦。咪就係 Rocky 嗰句啫嘛。It's not about how hard you can punch 啊嘛，It's how hard you can get punched and get up again 啊嘛。How many hits you can take？ 係啊，即係 It's never about sunshine and rainbow 啊嘛。係啊，所以咪就係 life is always 即係 life always gets back at you 啊嘛。即係嗰樣嘢係真嘅，因為 no matter how tough you are 咧，life always get back 嘅，即係永遠都係有方法㗎。所以就係話係即係睇呢一套戲，你內心深處咧，尤其是大家嗱，即係望住阿 Hugh Jackman 喺嗰個比賽度，即係個audio function 壞咗啦，淨係得翻 shadow mode 嗰段，你望到佢真係走去咁樣揸張翻個裝嘅嚟打嗰段，哇！個氣氛個烘托係幾咁成功。佢做翻以前嘅自己啊嘛。咁其實嗱，電影編劇上咧個前設設得好靚嘅。有一段佢女朋友佢講到，即係其實佢觀眾睇，哇！呢條仔仲飛咗佢咁樣。好啦，跟住女朋友有一段，我唔記得女朋友角色叫咩名啦，出嚟講阿 Max 咁樣，你做咩？即係個意思係咁樣啦。點解呢條友咁仆街，你都唔同佢分手嘅？你仲咁中意？跟住個女人講咩啊？佢講翻晒以前啲嘢，個樣冧到咧。你老公唔係你老豆當年幾型啊？就係呢樣嘢。嗰陣時佢開頭同個 champion 去打，開頭個個人都睇佢唔起嘅，以為佢攞嚟做沙包嘅。結果係咩？佢打12 round 之後，佢每次佢嘅職業生涯咧，佢一係咧就打輸點數，佢永遠一係 KO 人，一係淨係輸點數啊！啊，呢段就係我哋即係如果佢前設咗。扮得靚啊嘛，所以後面睇先有感覺㗎。係啊，所以你寫劇本有啲嘢就係有啲技巧喺度，前次一定要set 咗呢段。你睇好似冇乜嘢嘅，好似兩個人行上對白咁樣。跟住原來你前設嗰段嘢放落後面嘅結局度，啲感情就出晒嚟啦。個 foreshadowing 又好，又或者個伏筆做得好。伏筆係啦，嗰個伏筆，即係嗰啲係你覺得我哋寫劇本好小事，其實我哋係用好多腦去諗呢啲嘢。要寫一個好嘅劇本啊！感動嘅，尤其是你仲要係一個咁簡單嘅劇本，係啊，但係你可以收得埋呢種情緒。係啊，你即係大家各位觀眾又諗翻轉頭啊！大家有幾多套戲係做到呢度啊？做到呢樣嘢 F1 做到，係 F1 有 F1 做到。雖然 F1 我都覺得冇呢套咁好睇，我嚟講係，但係問題 F1 係爽嘅。你望住 Brad Pitt 60歲人，哇！咁你就係中意賽車迷已經冇得輸㗎啦。你唔係賽車迷，你睇你都睇得爽啦。咁佢跟住又講嗰個賽車嗰個一啲行外人都聽得明嘅嘢，最緊要係係啊，呢個係重點。即係最緊要係咩呢？F1 入邊嘅 Brad Pitt 咧，都唔係一個 conventional 大家覺得嘅好人嚟㗎，係一個 gambler，同呢一套一樣，都係一個 gambler，同埋就係永遠都中意做一啲有陣時都好 sneaky 嘅嘢嘅，係咪先？所以就係話。我其實有個預感係咩呢？即係睇完 F1，我又係諗翻你呢套戲。所以其實你問我呢，我而家有個預感啊。其實未來荷里活嘅製作呢，開始由 pivot 翻去2010年嘅嗰個年代嘅嗰種 vibe 咯。會嘅，我好 foresee 到，因為其實係即係觀眾需要啲乜？依家係嚟緊係需要哦。原來 F1 一出嚟 OK 咗啦，咁咪有最好嘅 production， 最好嘅明星，最好嘅宣傳贏。咁佢哋呢個荷里活其實揾翻嗰個位啫嘛。咁如果佢嗰啲位 work，佢就會大放資源落去，再嚟多劑㗎啦。再嚟多劑啦。我支持啊。咁你話有咩地方可以拍到呢個？嗱，有咩國家嘅電影拍到呢個感覺呢？即係我講得難聽啲，大家可能覺得聽完唔舒服嘅，得美國或者中國。得兩個國家可以拍到呢個陣容嗰種，點解呢？錢啦嚇，第一樣。第一資金多，第二要一個人多嘅國家。有一樣好嗱，佢 F1 一樣好大嘅 sport 係咪啊？全世界都明嘅，呢套拳擊全世界都睇得明嘅。要 big hit 啊嘛，講緊唔係話係
好啦，咁如果我哋講中國，其實好多題材嘅，唔係睇下將來嗰啲導演點樣處理啦，係咪啊？其實好多人一個共同嘅文化先有嗰種共鳴嘅。好似少林足球咁樣啦。係啦，即係其實咁講嘅，阿 Jack 咧頭先講咗幾個幾有趣，即係有一個好有趣嘅 observation。其實係咩咧？你嗰個運動唔可以太 niche。我會唔會咁形容？例如我講冰壺咁。係啦，我就係想講冰壺又或者草球。係啦。騎馬咁樣，你做馬師你都唔掂啦，係嘛？但係你就係話拳擊，騎馬有錢人先有 feel 噶嘛。係啊，但係一個足球、一個籃球、一個拳擊，易明。拳擊好簡單，我打冧咗個人就贏啊嘛。係啊，賽車你跑第一就贏啊嘛。係啊，足球踢入網。係啦，就係咁樣，你一睇就知啊嘛，一睇你就知，所以你就係一個 big hit 一個基本嗰樣嘢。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我想補充，你講得啱啊，一個人口 population 多嘅嘢啦，跟住一個簡單易明、直接粗暴嘅一個運動啦，即係好似劍擊咁樣，你死啦，係咪先？又唔知點樣花劍啊，又唔知點樣 fans， 咁你唔會明噶嘛，係咪先？你除非懟死對面。最後你如果劍擊片咧，最後會拍出嚟，你將個題材改做 cyberpunk 劍擊，加啲科幻嘅就好睇啦。係啊，但係問題唔係因為即係變咗日本動漫咯。係，但係問題嗰件事唔關個運動事。但係就咁拍，你話係咪會拍？其實嗰個你得兩個人篤，我講難聽啲唔好意思啊，即係兩個人互篤，係咪先？你90分鐘拍個電影，佢講唔夠易入門啊，唔夠快啊。係啦，唔夠快，你要好有濃厚嘅興趣，或者你劍擊只不過係戲入邊情感嘅背景，其實都係講翻人嘅，即係講翻嗰兩個對手又好，乜都好。對手係啦，講兩兄弟，即係點都好啦。到反面都係最係擂台巨團咁樣嗰啲咁嘅嘢啦。但係問題就係你都唔會及拳擊咁直接啊嘛。即係好赤裸裸，呢個係真係場面係好睇啊嘛。係啊，簡單啊嘛，直接你就係一個企喺度，一個瞓喺度咯。係咪先？王家衛嗰句啫嘛，咩係功夫啊？一橫一直，一橫一直，一個企喺度，一個瞓喺度，就係咁解，係咪先？但係其實我覺得最重要係咩？呢一套戲點解再叫做比較 emotional 嘅堆疊嗰樣嘢咧？亦都我覺得係成功嘅，就係 Real Steel 咧，去到最後 Adam 俾人封嗰個名係咩啊 ？Champion of the People，人民的英雄啦。咁大家香港人聽到人民咁樣，可能會有啲第二個諗法啦。我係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即係代表住低下階層。你諗下啦，出身草根，普通人面對住大資本、大財團啊、高科技設計師，都比唔上你一個傳統嘅一個拳手嘅手藝。啊，嗰份不屈嘅意志，啊，嗰份堅持，一個男子漢大丈夫啊，咁嗰樣嘢。即係你話聽落去係咪好似好 cliché 咧？但係呢個世界嗱，橋唔怕舊，最緊要受，係咪先？我受，我好受，係，我都係咁話，我受。即係就算你呢啲嘢未必，即係冇乜可能，好少機會啦，喺個個人身上發生啦。咁呢啲時來運到嘅嘢係咪先命運嘅？但係每一個人睇都會覺得，我講男人啊嚇，女人唔知啊，真係唔知啊。啊！女人咁Hugh Jackman 都係一個女觀眾嘅包立者啦，咁當然係咪先？係啊！哇！你望住 Hugh Jackman 喺個城角嗰度男人睇咧，你已經係俾個角色嗰個事件。如果你係有經歷嗰個 ups and down，然後上翻係一個最大嘅舞台，即係將自己咁多年嘅辛酸喺嗰度發翻出嚟，贏翻一仗。即係咧，呢個其實係 overcome 中年危機嘅係啦，一個電影就尋晚睇我係，好耐冇流淚啦，我咧睇到隻眼濕濕嘅，我真係咯。係啊，即係我唔知我人生會仲有幾多重大打擊啊，但係我有嗰一晚自己睇，我都睇到眼濕濕。即係就係嗰樣嘢，就係你 life，你有冇咁樣嘅勇氣去 take hit 之後再企翻起身先？即係我覺得人生我覺得最慘嗰樣嘢係咩？你冇得 tap out 噶嘛，係咪先？冇乜嘢，其實點解 lock out 咧？係咪先？我叫 lock out 啦，打機就 lock out 啦，冇啦，係啦，即係仲有機會玩嘅，仲有機會嘅，即係雖然咁好老土咁，但係問題我真係覺得，即係尤其是其實2025年啊，今日呢一集錄嘅時空係咪先？即係大家即係尤其是留喺香港啦，咁其實生活唔容易。咁講出嚟又唔
唔係我嗰陣有個個明。睇晒，即係你人生係一場戲啦。係啊，你未睇到尾，唔好熄機住。係啊你當自己睇自己個人生。即係即係你未完嘅，其實唔需要熄機，睇埋唔好熄機住落去先，睇埋個結局，等佢自然結局。唔係我好中意林夕，唔好林夕自己熄機，等到佢自己完。我好中意林夕有一首歌叫做《黑澤明》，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寫俾陳奕迅啫嘛。係啊，死也未怕，又怕什麼苦氣啊嘛，係咯，不如重溫好戲啊嘛，係咯。死亡遲早都找你啊嘛，切勿嚟憑自己，所以真係係啊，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嗱，即係都話啦，嗱，我哋 Season 1就係講喺呢個亂世入邊啊，點樣去睇通，唔好話睇通啦，即係理解到咩叫權力嘅運作啊。咁第二季呢個 Season 2，其實我哋同阿 Jack 都商量過，係希望就係講緊就係話你點樣去培養自己嘅志氣，即係點樣去我呢家可以立一個題 ，Season 2希望希望係啦 about hope。 ，hope。即係 About 第一集嘅第一季，我哋好 dark 嘅，即係講到好似呢個世界，哇！你冇俾權力、財金控制到你嘅人生，就係只可以屈住屈住啊，棘住咁樣啊，睇呢個頭嗰個頭，係啊然後你老細又算你，跟住之後咧，你老細條僆又算緊佢咁樣，你自己又要計下自己點算人嘢，防呢個防嗰嗰個咁樣，咁好得喎嘛。係啦，咁啲虛無主義者嚟㗎啦嘛，係啊，但係虛無過後咧，係啦，要點樣去揾希望？係啦，就係啊，所以呢一集誠意推薦俾大家，Real Steel 鐵甲鋼拳真係嘅，心情唔好唔開心，唞啖氣，食個好嘅牛扒之後睇呢套好戲。我想問，其實佢好多彩蛋嘅。誒係嗱，佢場館有個豎立嘅機械人嘅，有個邊個場先？最大嗰個場係咪嗰個 Stadium Real Steel Stadium？ Real Steel 嗰個，我好似係高達嚟㗎，我覺得係有啲似高達。我可能彩色嘅睇漏咗，我可能我睇漏咗。係我記憶近過咧，因為我尋晚睇啊。係我啊睇漏咗啦係。佢雙頭龍嗰個啦，雙頭龍嗰個又有啲雙頭龍，唔知係邊個機械人嘅嘢。嗰啲有佢一定有 reference 嘅。呢個 designer 或者呢個 production designer 一定睇好多日本嘢㗎啦。肯定好多嘢係日本嚟嘅。肯見到係啦定，即係你如果計 animation，即係計鐵甲人，你日本認第二，邊個咁認第一咧？日本設計機械人係我，咁啊係。即係我細個已經俾高達讀㗎啦嘛。啊係。讀咗啦，黃金嗰個打火機黃金你成日讀過我啦，係啦。跟住之後嗰個叫鐵甲萬能俠鐵甲萬能俠又讀啦，係咁讀人咧，本仔做埋啲嘢就係嗰係啊啲荼毒嗰啲細路就係畫咁多機械人，記唔記得嗰首咩啊？星矢有首歌咧，日本仔呃貨幣。呃貨幣啊嘛。嗰首歌好好笑你嚟啫聽下。聖鬥士星矢粵語粵版，語版真係好笑㗎。仲要係嗰位大哥，哇，唱得好好聽。係啊，好正好見。 professional，好正啊！真係好激昂啊！所以就係咁樣咯。各位真嘅睇我哋嘅節目呢，即係想第一件事睇到呢個 moment，多謝你。係但係卓越談呢一個節目，其實除咗係講我哋中意嘅嘢，亦都希望就係即係大家用我呢啲時間聽呢樣嘢嘅時候，有啲嘢俾你帶走。咁而呢套 Real Steel 呢，我真係覺得萬事萬靈嘅，心情唔好，我都會開佢嚟睇嘅。不過呢套都唔係我最中意嘅勵志電影啊，有另外一套就係 In Search of Happiness，先至係我最即係我覺得我係好記得我哋即係以前有一段時間好唔舒服嘅，真係辛苦，真係好辛苦。但係我好記得嗰次我睇完之後，好似我喊到收唔到聲，我喊咗成個鐘。即係電影其實係有嗰個力量喺度嘅，似一套好嘅電影係令到我哋可以彌補到或者抒發到一啲情感上嘅嘢啦，情緒上，因為其實你睇戲入邊都有講，其實 Hugh Jackman 係一個聰明嘅人，唔係啊佢 Charlie 啦，戲入邊叫 Charlie，但係佢因為情緒做出非常之好多錯同自己頂頸嘅決定。係啊，例如第一次佢唔知2000蚊去賭，明明嗰場拳。即係總之我細節再講翻啦。總之佢每一次出事，佢都係唔服氣咯。頂頸係啊，嗰啲叫硬硬頸，同埋有主嘅係兩件事嚟嘅。係啊，係啦，係啊，硬頸有主嘅係兩件事咧。佢係硬頸，為鬥氣而鬥氣。但係點解人會鬥氣咧？係情緒去鬥氣啊嘛。係啊，所以睇下啲好嘅電影，抒發出個情緒係啦。再解決個問題咯。係啦，唔急在嗰一時。啱啊。好啦，我哋今集就係咁先啦。拜拜。拜。